好啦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嗱，今次咧唔係直播，大家見到個咁嘅款咧，唔好以為係直播，今次係短片嚟啫。話説嚟講咧，嗱，我相信咧啲人成日話我咧，阿肥榮點解咁靚仔啊，咁 top 得又咁聰明，阿碌鳩咁撚大，但係溝唔到女嘅咧？我相信都係呢個問題咯。冇撚計啊！我老豆何福喜唔爭氣啊嘛，又要鳩痕搞我老母，搞生咗我出嚟，然之後先個10幾年係撈蘇嘅，係我臨尾依家最近嗰幾年，我老豆先蒲翻頭，喺度同我拉關係咁樣嘅啫，成時基本都好戇鳩嘅。不過呢啲嘢又再講，我想講咧，窮人冇錢又點啊？一係就做嘢，一係就老賴，一係就問人借錢。而今集就講借錢啦，但係今次唔係講窮人借錢，係講有錢人借錢。咁點解窮人借錢係要咩？正所謂借錢最折墮，跪低嗌契哥。點解窮人越借錢就越撚窮，而有錢人就越借錢越撚有錢呢？同埋有錢人點解可以連續借錢，但不過竟然啲銀行仲可以繼續借俾佢嘅，基本上仲要你嘅信貸嘅報告咧係乾淨過呢班窮 L 嘅咧？嗱，想大家真係有所不知啦。其實呢世嚟講咧，財技我係識嘅，但我冇本嘅啫。如果我黑起心腸起嚟咧，同埋我真係有本嘅話咧，我無往而不利嘅，我應該係世界首富嚟嘅。咁 anyway 啦，講下先嚟先啦。嗱，其實有一樣嘢就叫表外融資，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佢用一個融資嘅口號，就用融資嘅頭銜，就不斷去向銀行啊，向外邊吸水。嗱，如果假如窮人借錢，呢個低級融資，因為首先嚟講咧，你係借唔得多錢嘅，同埋你因為嗰蠅頭小利，揀到個信貸報告唔乾淨。但不過有錢人就勝在識玩呢啲咁嘅財技，識玩呢個冚家產嘢，就係佢所以用咗個融資啊，用咗融資嘅一個巧立名目，然之後就去問你班撲街問銀行借錢，仲有啊，重點係咩啊？重點就係佢信貸報告啊，係乾淨過兩塊閪啊！即係證明乜嘢啊？證明佢呢一隻借撚完，可以再繼續借，無限借，直到永遠阿門。而你班撲街係吹鳩我班撚樣唔撚脹嘅，所以叫我做嘢，你戇撚鳩嘅，叫我啲單車媽媽車模去做嘢啦！撲街過自己做咩黐線婆咁樣，你真係黐線婆嚟噶嘛你？歧視我啲窮 L， 我啲窮 L 冇得結婚，如果窮 L 唔結婚啊，邊有你出嚟啊？八婆臭閪咁樣嚟未啦？講完嚟先啦。如果咁樣，大家應該知咩事啦？大家如果借錢嚟講嘅話咧，就學啲有錢人咁樣要表外融資。